老劉，喂，今日有咩嚟？係呀，喂，大把嘢食啦今晚。花蟹、清蒸花蟹、潘龍大鱔兩吊，燒排骨、燒叉燒。你呢啲我琴晚已經用叉燒醬醃定晒㗎啦嚇。哇，嗱入晒味啦，咁一陣燒啊！你又要 OK，咩嚟㗎呢個？橄欖啊，即係幾大粒？即係檳榔啊，唔係檳榔啊，唔係啊，沙欖啊，嗱橄欖啊，橄欖啊，紅嘴鷓鴣啦，或者叫咪雞類鷓鴣啊，雞咁大隻嘅鷓鴣，係啊，哦，即係沙欖燉鷓鴣，第一個整呢個嘅先。哇！佢今晚又湯又肉又海鮮，咁咪好大工程。今晚嘅我有呢部嘅啊，海盜 T.R. 鋪味正烤一體機做嘅助理，味正烤炸燉炒角，功能齊全。哇！呢塊嘅大彩拼真係又靚又神梗喎，係啦，幾廿歲就一睇就明，飛飛水先，飛飛個蒙個婆燉，你話你一套年啲喎。即係清啲咯，係啊，嗬。洗翻乾淨佢，雞落去，雞腳，鷓鴣啦，哦，咕咕啊，我哋頭先叫咕咕嗱，兩隻佢做乜要咁剁剁？薄微啲啊嘛，佢會唔會好澀啊？啲嘅沙欖燉得湯，㗎，嗱好食，係結結地，但係佢呢個窿口係非常之靚，練地薑片啊，仲加多塊果皮添，係啊，落滾水啊，擠入先，選個尾波加燉嘅組合模式啊，個燉湯時間咧比平時少一半時間啊，而且個營養啊總會流失添啊，你主要如果比住以前你燉湯啊，要替咗好多燉嘅而嚇。家好壞啊你而家，好今晚雙龍出海啊，次次係要兩吊細細吊嘅。雙龍出海。我今日啲線好似有啲唔一樣咁。你啲嘅喺印尼啲嘅係河鮮啲嘅度買嘅，啊！我已經聞到啲湯好香啦。拍拍雞，佢有啲人又話冇論魚唔可以落蒜嘅。冇個魚冇落薑，係喎。唔係咯。蒜蓉要剁到好碎嘅，真係蓉啦嗱。其實一般豉汁嘅話，佢蒜蓉豆豉係咩比例呢？豆豉1/3啊，蒜蓉2/3啊，唔使多豆豉嘅，製到幾粒4粒嘅落去得啦。哦，唔使滾嘅，重粒大粒就多。好，時間就擠隻嘅啊，呢隻嘅吊鮮味嘅，成隻啊！成隻都話你記唔記得上次嘅調翻啲辣椒出嚟啊？你豉汁醬嚟，有啲辣味得嘅。哎呀，一隻嘢香到冇朋友啊喂！鬼筋味啊，係要噶，做乜調味料要用鬼筋味啊？梗係要啊，落檔啊，我哋都擋我嘅。我記得你講過豉汁要偏甜。係片片你多隻靚嘅，係有副椒粒先。啊！一見到個過癮。香噴啲啊！係咯。落啲篤雞精落去啊，跟住蠔油，你揾佢。哦，有啲生粉落去。又製啲甜紅椒，覺得啲色唔夠咯係啊，汁係一定要青靚白淨，果啤啦。喎。擠埋落啲汁，個係靚啲嘅。啊係啊。熟熟嗰啲，好。豉汁。夠鐘。真係好快脆喎！哎呀，哦，哇！好似等2個鐘嘅效果喎，真係。好香啊！接落你啊，烤叉燒同埋烤排骨啊。好，就咁攤晒上去得咯梗係啦，蒸蓋。亂烤。呢台嘢啊，正烤一體機啊，唔止上下背部有5組烤管，而且仲升級咗2個熱風機，可以啊唔使預熱，烤得又快。你一睇睇啦，真係唔使反面嘅嚇，烤出你嘅肉上色均勻，外焦內嫩。哇！呢個正，流晒口水啊，不得了！我仲偷嚿石成日有啲肚。好最後多蒸啊，盤龍鱔，好清蒸花蟹，2層啊，咁啊慳功夫。係佢用嘅雙直噴大蒸汽，唔使擔心蒜味，而且功率夠大，上氣快，可以迅速咁樣鎖住食物嘅營養同埋鮮嫩口感。裏邊汁水又唔好多啫喎。呢個嘅兔翅內蛋我中意，又好睇又好打理，蒸完啊一抹就乾淨晒咯。咁啊點一下烘乾啊乜味冇添。企理啊！好啦嗱，好幫手完成任務。嚟，鷓鴣燉沙欖，噔，成隻喎，就係拍呢桶咋。我個要啊！第二個蜜汁叉燒啊，鮮嫩味啊，真係靚到吞晒口水喎已經。好，明龍燒排骨，靚啊！真鮮排骨嚟㗎呢啲。呢個盤龍大鱔啊，清蒸大花蟹。
食唔食得㗎？我想問啲沙腩。得喎。哇！今晚真係估佢唔到喎，睇下條條搞掂，開飯。好啦好啦，空嘴鷓鴣煲沙腩嗱，我哋叫沙腩實際係青腩啊，李家豉油係青熱啊，試試先。冧晒，喂，起晒粉嘅喎，嘿，好正好正，好嘢，你識過啊？哇！啲湯好味啊，有肉味之餘呢，佢清清地，好似有少少甘甘地，整嚿燒排骨，好靚呢下先，香啊！你整個仔。正好味。點啊啲線？咁呢種唔係話爽啊，實淋淋嗰啲嘅喎，爽得靚喎，爽得好靚啊！唔係話爽過硬嚿硬種喎。但我試試咩叫爽得好靚啊！感覺真係用下個蒸箱蒸出嚟，好似靚啲咁喎，即係佢好似攞身嗰種爽。山頭種係木獨噶嘛都。係臨時後期，窿邊叉燒喎，彈下你。正啊！哎呦，今次冧過嚟，花蟹好食。好食，食多碟啦咁啊！自渣骨排骨先，哇，嚟，謝謝你。